兒童醫院探訪小朋友。喺出發之前，舅父着咗一件紅色嘅大衣，攬一條黑色嘅皮帶，然後戴上紅色嘅聖誕帽，又着上咗一對黑色嘅皮靴。係啊，我又變身為聖誕老人啦！舅父，你唔記得咗你個白鬍鬚啊？晶晶真係細心，多謝你。醫院裏面嘅小朋友見到聖誕老人都開心到係咁拍手歡呼啊！嗰啲係送俾你哋嘅禮物，呢個係我自製嘅聖誕卡，祝你哋聖誕快樂！佢哋仲一齊唱歌曲歡迎聖誕老人，歌聲為大家帶嚟歡欣同埋喜樂。喺返屋企嘅途中，晶晶見到好多建築物嘅外牆都